信唔信我一槍打俾你，等你一世都冇得自摸啦！食粒蓮子就早生貴子啊！老婆，如果而家仲有5分鐘嘅世界末日，你除咗洗面之外，仲會做啲咩咧？咁你做乜嘢啊？講緊同你做愛。阿嫂9日皇家有咩貢獻先？仲次次同我哋爭功添喎，咁你兩個就唔啱啦。我唔中意同人哋爭功，唔中意出風頭，亦都唔理人哋講乜嘢嘅。所以我不嬲當你係偶像咧。不過你係男人嚟噶嘛，點可以俾個老婆威過你噶？阿玲，你點可以咁講噶？你一直以嚟都想破壞我哋兄妹感情，搞到我哋兄妹不和。阿玲，槍最好冇租俾人。當年咪我契爺睇住你，你邊有今日啊？唔好同我講當年啊！而家係1990年。衰仔，我今日唔打你我契弟。我要嚇埋你啊！最後咪能夠殺死佢啊！你殺啊！你唔殺佢就係衰仔，我唔殺你我就唔心聲。